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我今日咧睇呢個畫面都知係做咩噶啦，即刻嚟。咁佢打一陣啊！咁就我個 friend 就話等一陣間嘅，咁我哋嚟啦！唉，超正大花錢 ，check it out，check 喂， it out。好啦，咁我哋打完個碼啦，咁我哋睇成唔成功。唔成功就算死咯。哦，再嚟一次。咁我哋要重打個碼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好似打錯啲嘢，又好似冇打錯啲嘢。哦，係我知咩事啦。有老龍咁咧，我哋可以，咁我哋咪可以打生化咯，喂，打天使模式咯。路龍咧，其實係我建議你得嘅，你未送呢個。咩啊？咁我哋睇下衝唔衝到先啦。成功嘅係，Oh my goodness！超正嗱，唔係講笑啊！嗱，講明呢個畫面絕對唔係絕對唔係觀眾啊，係我衝緊嘅。好，成功啦！哇，超開心，超開心，唔係講笑。Oh yeah！咁我哋第一樣嘢做啲咩先呢？就梗係送上俾我老細啦。嗱，咁就贈送。咁我揀下東方逆天，贈送成功。收唔收到啊？收到啦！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喂，仲有嗰把錐咧？死啦！你唔送錐咧，算啦。好啊，咁我哋買埋呢個，耶！哇！咁我哋唔裝備呢樣嘢，但我哋亦都唔裝備呢樣嘢。睇搖龍啊！唔係，幸運10連抽。你要抽埋呢啲咁嘅垃圾咩？仲有啲咩啊？喂，你不如送把錐俾我啊！嚇？一把 M4DL 啊！哎呀，唔記得咗留翻啲鑽石去買多一個藍添，咁咧我哋決定咧。嗱，而家我超開心嘅。你決定咧送把錐俾我係咪？嗯？送把錐俾我係咪？點解？嚇？點解？咩啊？送 M4DL 咩啊？取消咗落單啊你！而家你落咗呢個嘅咩啊？我抽中咗把 OP 嘅槍喎！嚇？我抽中把我中咗一把，佢俾咗一把 OK 嘅槍俾我喎，知唔知叫咩啊？黃金 M82A 啊！嚇？你俾嗰把我。我點俾你啊？俾唔到你㗎，同你講。其實我都好想俾你。咁我哋超開心嘅係，すごい呢，すごい呢。人哋豪華大獎，嚟個幸運1連抽啦！喂，玩唔玩啊？玩唔玩啊？我仲未長花贏嗰把老龍。你講咩啊？我仲未長花贏嗰把老龍啊！即係點啊？仲未得啦，即係。我送咗俾你咯喎。我知啊。你拎到未啊？咁。拎咗啦，長花咁噶嘛。
嗨，有人同我講嗨喎，咁我應該同佢講咩啊？就梗係嗨啦，有禮貌啲。嗱，咁今日就係咁多先啦。咁我將會下一條片再出個我哋一陣間玩嘅嘢嘅，好唔好啊？喂，怕唔怕？唔係。怕唔怕啫？唔知。咁我怕咯喎，你唔好 cut 我線喎。嚇？點解啊？你 cut 嘅話就唔送追。你又話取消咗落單喎。係啊，你取消咗落單，你可以再落個單㗎，不過唔知幾耐先俾到你啫嘛，1個星期後咯，最遲。一黐跟鑽石啫，有冇咁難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咪話有可能喺今個星期或者下個星期拎到嘅。咁你要唔要啊？我已經落單啦。落單成功，號碼1432。好啊。落單成功，喺今個星期之內或下個星期之內即將送到，請閣下等候。回覆 OK。非常 OK，你將會好，今日就咁多先，拜拜。